早晨啊，各位，啱啱上線啊，兄弟姐妹入嚟傾傾偈啦。好熱啊！呢幾日嘅天氣真係好熱，熱到不得了。係啊，太熱啦，周身都攰啊，熱到疲累啊。今日禮拜六啊，你哋有冇休息啊吓？係啊，星期六啊，幾香下㗎呢啲雞蛋花。仲喺肇慶啊！食早餐未？你哋食早餐未？我啱啱瞓醒就落嚟直播，歡迎大家。係啊，喺嗰啲雞蛋花樹下，佢係好香好香㗎，好清香。早晨，各位早晨，啱啱上線喎，入嚟吹吹水傾傾偈啦。係好熱啊！幾攰下㗎，今日都真係好攰啊！唉，缺少運動啊，真係缺少運動啊！珠海釣魚佬，好多日都冇見你喎，珠海佬，忙住去邊度釣魚啊吓？歡迎大家，啱啱上線啊！各位包租公包租婆。上班啊？你使上班嘅咩？今日禮拜啊，上咩班啊？禮拜唔使上班係咪啊？係啊。禮拜上咩班啊？聽日開始好似又有颱風嘞喎，難搞喎。聽日7號啊，聽日6號，後日啊。雷從化吹吹水啊！雷從化吹吹水啊！我而家喺肇慶啊，點去從化吹吹水？晚上好啊！你出咗國係咪啊，二哥？哎呀，我呢個二哥出咗國喎，可以喎，二哥。年前冇休假，咁好㗎？呢啲咩工作啊？休息又有米收，咁好㗎？我都已經好耐都冇上過班啦，羨慕你哋啊！工資又高，福利又好，又可以刷抖音，一日工資又到手。今日係星期六啊，老細唔係禮拜六咩？一星期玩係咪啊？肇慶七星岩，講真啦，我都冇出過去。本身我想晚黑出去㗎啦，我未出到去。熱啊，唔想出去啊，太熱啦。係啊，熱就唔想出去啊。熱到媽都唔認得，點去啊？你哋就係咯，你哋就有得去玩咯。冇得去玩啊！我都想返去國和啦，二哥，想返去羅定國和啦。我老豆屋企嗰啲禾要割啦，你以為啊？叫我老公去，你以為唔使做啊？阿珠海佬，你以為啊？要做啊！走咗邊度旅遊啊？真係出咗國啊？係咪啊？增城佬都同我返咗嚟羅定玩幾日，然之後佢都返咗增城咯。哇！你以為真係唔使做咩？做到阿媽都唔認得個，你以為真係唔使做啊？要做啊！唔做冇飯食啊！唔做冇飯開啊，老細！你以為啊？係啊，女人係唔使做嘢㗎。而家嗰啲女人啊，你以為啊？個個都仲叻過男人啊！以前嗰啲女人呢，就伸手問老公攞錢，家下嗰啲女人好多都自力更生㗎。你以為啊？以前嗰啲靚女一提到分開症，喊苦喊忽。你睇下嗰啲女人一拖三一拖四，佢都唔會喊苦喊忽啊！個個都花木蘭啊，老細，你以為啊？等一下坐飛機去南京。有冇帶你老豆老母去啊？就係你自己去玩係咪啊？
我哋係羅定人，羅定人係好勤力噶，羅定人係冇記得過去砌長城噶。我基本上都唔砌，我都唔識砌長城。哇，咁孝心噶吓，阿二哥咁孝順噶，全家人去可以喎，二哥可以啦，成家人。